幼兒園吳希彤嘅媽咪，咁家姐咧都喺呢度畢業嘅。媽媽點解會再揀我哋福幼二校俾妹妹希彤喺呢度讀書嘅？因為我同先生咧都係需要工作嘅，福幼兒咧簡直係我哋雙職家庭嘅救星。學校咧佢提供咗日間嘅護理同埋培育啦，即係解決咗我哋雙職服務喺工作同埋照顧 BB 之間嘅平衡困擾啦。學校嘅老師咧都好專業，佢哋唔同月齡嘅 BB 咧都有唔同嘅活動啦。放學之後老師係會好耐心咁樣話俾我哋家長聽 BB 一日喺學校嘅情況。佢呢種支持咧，對於我哋啲父母嚟講咧係好放心嘅，即係俾我哋知道喺工作日咧 BB 都可以得到一個好好嘅照顧啦，同埋教育。咁同埋家姐咧，佢喺呢度翻學咧都好開心嘅。佢喺呢度喺老師嘅關愛之下咧，都發展得好好啦。所以我哋都揀福幼兒咧作為希彤嘅第一間啟蒙嘅學校，即係俾佢都希望知道係翻學係好開心嘅。以前家姐喺呢度嘅生活係點樣㗎？介唔介意同我哋分享一下喺呢度嘅經歷咧？好啊，咁就因為我哋咧係等家姐出世咗之後，朋友介紹先知道係福幼兒呢間學校嘅，所以等我哋報名到真係排到我哋嘅時候咧，家姐咧已經係11個月大，佢就開始認人。佢喺學校嘅時候咧，佢就係要高老師抱啊，佢唔肯落地，啱啱開始。咁高老師咧係抱足佢1個月㗎，手都斷啦。咁等佢慢慢適應咗之後咧，就俾咗好多驚喜我。佢展現咗好多我從嚟都冇遇到過嘅能力啦，例如咧佢係識數數啦，識得排隊啦，識得等待啦，識得自己食飯喺廁所，甚至咧佢係識得讚美其他人㗎。我從嚟都冇諗過咧，1歲嘅小朋友原來係可以自己做咁多嘢㗎。我當時咧都係一個新手媽咪，好多嘢都唔識㗎，所以會成日請教高老師，佢教識咗我好多嘢啊，真係好受用㗎。好，最後咧想問一問媽媽，有冇咩想同我哋福幼二校嘅校長啦同埋老師講㗎？咁謝校長咧，佢係對教育咧係好有熱誠嘅，非常之有才華，自己創作咗好多歌曲啦。咁家姐到依家都係要成日點福幼兒嘅歌嘅。我想同校長講咧，謝校長，你創作嗰啲歌曲咧真係好正㗎，你用音樂教學嘅理念咧真係得㗎，即係同埋咧係呢個育嬰班咧係幫咗我哋好多嘅。咁但係咧位太少啦，得24個位啊，希望可以開多啲位啦，幫助到更加多有需要嘅家庭。咁老師咧，呢度嘅老師係全部都係又靚又有愛心啦。佢哋見到 BB 咧，啲眼係發晒光嘅，啲愛咧係一石出嚟嘅，收唔住。我好想同呢度嘅老師講，多謝你哋照顧我嘅 BB 啦，你哋照顧得好好，教得好好啦，我真係好放心啊，多謝晒。好啊，多謝媽媽今日同我哋分享咁多啊，係啊，唔該晒你。唔使客氣。